我真係誇張啊！爬一個8個鐘頭嘅孤獨山，我竟然帶咁大個背囊去，哇！其實可以半夜行孤獨山呢，係有少少興奮嘅，因為好耐冇試過半夜入森林。我哋去啦！第二條橋，而家係一個個過緊橋，然之後多謝同伴借燈俾我照到，如果唔係你哋睇我唔到黑掹掹。過了，我拍着來過。上！快！荒山野嶺，自己一條友行，係多麼的恐怖啊！如果，但係我知道前邊有人嘅，或者係稍微落後少少，行到1個鐘頭40分鐘，正話行到2.4 km checkpoint 1。我就係死得啦！行咗2個鐘頭半，脫離咗大部隊啊！我好拖尾，路啊，真係頂唔順。2個鐘頭半行咗3.6公里，係好彩有個山道跟住我，如果唔係，剩低我一條友行啲更黑麻麻嘅地方係有少少恐怖嘅。But OK 嘅，唞下先。4個鐘 checkpoint 3，哇！嚴重拖慢成個爬山嘅路程。大部隊應該就嚟到頂咗啊！我淨係到 checkpoint 3啫，真係攞命。老啊，但係冇緊要，遲到好過冇到，係咪？Let's go， 繼續。